大家好，歡迎大家睇我哋素顏人頻道嘅短片。好啦，睇完片之後啦，如果覺得我哋段片幫大家嘅話，記得訂閱我哋頻道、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。我哋會繼續拍唔同嘅片啦，擺上我哋頻道啦。目的就係幫助大家解決學習上嗰個疑難嘅。嗱，睇睇A 部分點樣做啦。嗱，先睇睇第一個方法，就係 y 底15乘開方 x 加26啦。呢個第一個括弧，再乘 4x 減9第二個括弧啦。好啦，咁變做15乘 x 係1/2次方加26呢個第一個括弧啦，再乘 4x 減9第二個括弧，又係 span 佢啦，變做60乘 x 嘅3 over 2次方加104乘 x 減9乘15即係130啦，乘 x 係1/2次方啦。然後正負得負26乘9係減234。嗱，先係 span 咗佢展開咗先啦，然之後再揾 dy ds 啦，第一60啦，寫個3 over 2，再乘 x 嘅3 over 減1咁多次方括住佢啦，加104 x d 咗佢係1啦，括住佢減135啦，然後開括弧 x 嘅1/2次方 d 就變做1/2啦，乘 x 嘅1/2減1咁多次方括住佢啦，減234d 咗佢係0。然後化簡啦，變做90乘 x 嘅1/2次方加104減130 over 2啦，再乘 x 係-1/2次方。好啦，由於題目呢，我哋用 positive index 正指數作答啦，所以 dy ds 變做90乘 x 係1/2次方加104減135啦 over 2乘 x 係1/2咁多次方啦。嗱，跟住睇睇第二個方法。嗱，y 就係15乘開方 x 啦，加26第一個括弧啦，再乘4x 減9第二個括弧。咁當然啦，我哋整走個根號啦。y 係等於15乘 x 係1/2次方加26時候括住佢啦，再乘 4x 減9時候括住佢。好啦，我哋將佢睇成一個u 乘 v。u 就係15乘 x 係1/2次方加26。而 v 係都係 4x 減9。嗱，dy over ds 啦，係都係咩啊？用翻 product rule 即法則啦。咁就係15啦，乘括弧1/2 x 係1/2減1咁多次方啦，加0，成個中括弧括住佢。嗱，呢個其實就係個 u 派啦，再乘翻 4x 減9括住嘅成個數照抄啦，呢個就係 v。咁計到個 u 派乘 v 啦，加嗱後邊就乘一個 u 乘 v 派。嗱 u 就係15x 嘅1/2次方加26括住佢啦，成個 v 派簡單少少啦，就係4乘1再減0成個數括住佢啦。好，然之後我哋化簡，變就15 over 2啦，乘 x 係負2次方，再乘 4x 減9成個數括住佢啦。後邊係加4乘15x 係1/2次方加16成個數括住佢。然之後係 span 佢啦，變做15乘4除2即係30啦。x 嘅負2次方乘 x 俾 x 係1/2次方，呢個第一項啦。減9乘15 over 2即係130 over 2啦。再乘翻 x 係負2次方，加4乘10係60，再乘 x 係1/2次方啦。再加4乘16 104。好啦，然之後我將啲 like term 同類項加咗佢啦。咁 dy over ds 最後係等於90乘 x 係1/2次方加104啦，減135啦 over 2乘 x 嘅1/2次方啦。咁無論 product root 或者先嚟 span 佢都好計出嚟答案都係一樣嘅。嗱，跟住落 B 部分，首先第一步要做我要將呢個 dy over ds 用一個 short form 根式嘅形式嚟表示。
咁咧其實咧就係 S 嘅二分之一次方咧係等於開方 S 嘅啫。咁所以 d alpha ds 咧我哋可以寫成咧90，寫個開方 S 啦，加104咧減135啦 over 2乘開方 S 啦。好啦，題目我哋做啲咩啊？就係叫我揾翻咧當 S 係3嘅時候咧，呢個 dy over ds 嘅 value 數值㗎嘛。咁佢代個3落去啦。when S 係3啦，dy over ds 係都係90乘一個開方3加104啦，減135咧 over 2乘開方3啦。嗱，頭兩行咧照抄嘅啫。嗱，留意咧第三行，我將個分子130咧寫成3乘45啦。over 呢個分母咧寫成開方3啦，乘一個2咧括住佢。嗱，點解咁樣做咧？嗱，去到尾依嗰步咧，頭兩行都係照抄啦。大家見到啦，第三行咧寫成咧-45 over 2啦，乘一個開方3。留意咧3咧 over 開方3即係開方3嘅啫。咁90即係180 over 2啦，乘開方3減40 over 2乘開方3啦，計得130 over 2乘開方3啦。記得下邊加翻104，咁咧就揾到咧我哋要嘅數啦。好啦，希望呢條片咧幫到大家啦。咁大家記得咧 share 俾身邊嘅朋友啦，叫埋一齊睇啦。多謝大家嘅時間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